嗨，大家好。記得上年咧同大家介紹喺加拿大啲雪岩啦。今日咧係 Thanksgiving Day 啦，咁喺度咧溫哥華呢個 Tanroa 呢個地方咧，經過嘅時候咧，亦都係好多嘅雪岩咧喺個草地上面，同埋喺個飛沙河嗰度咧去棲息喎。咁咧一陣帶大家去睇下我拍攝呢啲嘅雪岩啦，點樣喺度周圍去奔馳啊，去周圍去飛翔啊，同埋喺個水上面嘅活動啦。Let's go！其實呢啲雪雁咧，每年咧都有俄羅斯嘅叫做 Wrangel Island 咧，一路飛到嚟南邊啦，過冬啦，去到美國嗰邊啦，跟住喺大概春天嘅時候咧，佢哋咧就會飛翻去俄羅斯嗰邊，亦都經過溫哥華啦、加拿大嘅地方啦，翻去嘅。大家可以睇翻我上年所拍嘅帶你睇俄羅斯雪雁呢條片啦，喺列治文嘅 Auli Beach 所拍嘅。對俄羅斯雪雁咧就可以加深認識啦。今日條片就分享到呢度啦，記得咧俾個 like 我 ，subscribe 同埋 share 我條片喎。下條片再見，拜拜。